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x。今日我哋嚟到人行濱海灣呢個項目啦。但係講呢個項目之前呢，我想同大家講下深珠通道先。因為我哋深珠通道呢，前一段時間係公布咗啦，話我哋中國基建工程呢係準備喺度進行我哋嘅招標流程啦。所以呢，我覺得呢個政策落嚟之後呢，係對我哋成個唐家後環呢比較大嘅受惠嘅。特別係我哋人行濱海灣呢度啦，因為佢係我哋深珠通道嘅入口第一站。所以咁我哋了解完呢個政策之後呢，我哋再去睇翻個戶型先。咁去睇我哋戶型之前啦，再同大家講下呢個價錢方面先。咁而家好多網上博主喺度講啦，話呢度賣緊18000，其實有冇咁平啊？人行出品喎，而家一棟咧先可以做到呢個價錢18000，低樓層、高樓層都可以做到呢個價錢。但係去到我哋8棟、9棟咧，低樓層都要去到我哋接近2萬蚊一個價錢啦，同埋我哋高樓層咧，甚至係要去到24500嘅。咁如果你仲想睇埋海景，包括係我哋163平方嘅大平層咧，係要去到將近3萬蚊嘅一個價錢嘅。咁大家了解完呢個價錢啦，我哋再上屋苑睇下先。咁我哋人行呢個開發商啦，相信好多珠海、澳門、香港嘅朋友都非常之熟悉啦。喺我哋珠海咧都開發過唔少項目嘅，而且都係一啲品質型嘅標杆項目。咁我哋先參觀下我哋今日呢個163平方嘅呢個海景單位先。但我哋從廚房開始啦，咁廚房呢邊咧，我哋可以見到佢成個裝修嘅一個交標啦，都非常之高啦，而且都係我中意嘅現代簡約風嚟嘅。咁可以睇到好多細節位同埋呢啲拉伸式嘅水龍頭咧，都係非常之人性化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做咗4房3個衛生間嘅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就係應該做翻個3房就非常之舒服啦，因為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其實呢兩邊呢2個房間咧，其實相對嚟講咧都係比較窄嘅，而且咧佢空間有稍微有少少暗啊。咁如果係我嚟搞咧，我可能就會拆咗埲牆佢之後做翻個大房間。其實我覺得豪宅嘅標準一定要房間都要非常之大，唔單止個廳大啊。咁咧我哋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廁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個公廁嘅空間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啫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就係少少嘅問題，我哋可以通過後面去改善佢嘅。咁嚟到呢邊咧，我哋一個主人套間啦。咁主人套間呢個位置咧就係留翻俾我哋做衣帽間嘅。我覺得空間都非常之好，成個主人套間咧同埋都係可以望翻我哋一個園林感啦，同埋我哋有個飄窗位係俾到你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出去睇下其他位置。咁我哋咧，另外對面都係一個套房啦。呢個套房嚟講咧，都係有個套廁俾到你啦。而且呢邊嘅景觀咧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中山公園嘅一個景觀嘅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其實我哋住呢個海景單位咧，平時喺樓下散下步啊、撩下狗啊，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特別係針對我哋香港、澳門嘅朋友啦，如果你又係想過嚟退休養老，包括你有甚至有少少嘅一啲投資觀念，我覺得呢個項目咧就非常之適合我哋香港、澳門嘅朋友啦。